啊！今日嚟到深水埗北河街街市上面嘅熟食中心試下。想體驗一站式購物娛樂，請訂閱 Six7 直播。想喺九龍西區揾上車盤嘅你，一定唔可以錯過38地產嘅頻道。鍾意睇試食同埋自我提升嘅影片，就要黐實一路升呢啦。想同深水埗嘅街坊互動，請加入深水埗關注組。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哋創作嘅原動力。期待喺線上線下同你見面。可以喺桂林街呢邊啦，選擇乘坐呢個扶手電梯，咁啊上到嚟2樓，咁或者咧可以係坐呢個升降機啊。咁啊呢一度咧就啱啱就係換咗個冷氣系統啊，咁啊而家重新咧就開業㗎，咁啊人流咧都非常之強勁嘅，成20間餐廳啊，但係咧主要都係夜晚先開嘅，少部分咧係晏晝開嘅。第一站咧就嚟到近門口位嘅大利大排檔啊，咁啊呢一度咧有成20間餐廳嘅，但係咧晏晝嘅時間咧就只係開得大約係3間餐廳左右啦。咁今日試下呢一間啦，咁啊呢一個咧非常之抵啊！男人的浪漫豆腐火腩飯，咁啊你睇下個 menu 咧就係40幾蚊為主啦，就有啲咧最貴咧都係68蚊嘅啫。咁啊送呢個例湯，咁呢個例湯咧就自己攞嘅，喺1號 counter 嗰邊攞1號窗啊燒味嗰度攞啊。咁啊個例湯都好足料喎。咁啊青紅蘿蔔瘦肉湯，咁啊都幾多渣㗎。嗱，咁啊淡淡地啦，咁但係呢個火腩飯咧，豆腐火腩飯咧，啲飯真係認真多啊！即係咧有我平時食開嘅，哇！真係成接近即係碗半飯有多啊！用好啲燒肉咧都幾靚仔啦。咁個皮咧就，因為豆腐火腩飯咧係通常係腍啲嘅，咧完全係唔脆嘅。個味咧就有少少鹹，但係整體嚟講咧係偏淡啲嘅。啲火腩咧多啊！豆腐咧都有成4嚿啊，好大嚿。幾香！呢度咧就其實味道咧就係唔錯嘅。咁啊，炸主打咧就係抵食夾大件。第2站咧就嚟到近洗手間位呢邊啦，埋邊嘅東記啊，咁啊叫咗餐牌上邊呢個3號啦，涼瓜斑腩飯嘅，就係46蚊，凍飲你查咗，因為凍飲加2蚊。咁啊，原來係咁計嘅喎，就係淨食咧就係46，咁啊如果你飲熱飲咧就係加2蚊，即係48啦。咁啊如果凍飲咧就係加多2蚊就50咁樣嘅。就我都開頭都理解唔到咩叫淨食，我以為咧走飯咁嘅意思咧，原來係咁嘅意思喎，真係。咁啊個湯咧就係個湯啱啱頭先飲咗好多啊，咁啊本身咧就滿嘅，嗱都係咧就係呢個紅蘿蔔青紅蘿蔔排骨咧叫做瘦肉湯啦。咁啊呢個湯咧就比琴日食嗰間咧就濃啲啊，就大碗啲。
咁啊當然啦，嗰個價錢咧，都今日呢餐咧就係貴10蚊嘅，就50蚊。咁啊，因為琴日嗰間咧就只可以飲汽水，我唔飲啊。咁啊飲凍檸茶我飲咯。咁啊嗱，望落去呢一個涼瓜斑腩嘅嗰個斑腩咧就係幾大嚿啊，好巨型添嘛，都即係夠晒多啦嘅，有成5嚿啊，咁啊最大嚿呢嚿啊，咁但係個顏色咧就特別淺啲嘅喎，係咩原因咧？睇下個味道點咧？有啲豉椒，都即係個粉咧就厚身少少，有魚味嘅。咁又加咗洋葱，有豆豉，幾香嘅。嗰條涼瓜咧就偏生啲嘅，我都 OK 啊。係食到佢嗰個涼瓜嘅苦味，有好多餐廳咧係冇嘅，冇咩苦味嘅，就好靚啊，整到好薄啊，好光澤啊，好油咁樣啦，就可能覺得糖太多啊，因為冚咗苦味。呢個咧苦苦地幾好。雲飯食唔晒，肯定食唔晒，好多飯。咁啊，今日咧過咗嚟維記啊，咁啊係呢個場嘅偏中間位呢一度啊，咁就嗌咗呢個咧就係華味魚啊。咁我問咗佢咧係海魚嚟，咁我之前咧真係未食過華味魚嘅，或者我食過我唔知道啦嚇。咁啊呢個加埋凍飲咧就53蚊。我頭先咧個湯咧就我等緊條魚上嘅時候咧就飲咗一半啊，就本身好悶嘅，個湯好悶嘅。咁啊終於咧唔係青紅蘿蔔細肉湯啦，咁呢個咧就係赤小豆葛紅蘿蔔啊，粉葛紅蘿蔔有豬骨湯。哇！呢個好好飲啊！嗱，即係咧今次食到第3日啦嚇，連續3日。咁啊呢個湯啊真係好飲啲啊！可能本身我中意飲葛湯，同埋即係大部分嘅茶餐廳啦，咁啊都係青紅蘿蔔細肉湯咧，即係飲到個嘴都歪埋。咁有啲唔同嘅嘢好啲啊！咁好足料喎！頭先我食咗好多渣㗎啦，好嗱，個飯咧細細地都 OK 啊，我都食唔到咁多飯。嗱呢條咧原條啊，成條有啲骨啊，不過呢啲骨咧就完整啲啦，唔係話好細嗰啲骨。用呢個豆豉蒸，哇！呢個家常嘅味道啊，哇！真係其實係抵食嘅喎。如果你喺其他嘅茶餐廳嗰啲咁樣啦，如果嗌呢一種咧，起碼都68啊。我慢慢食先。歡迎留言話俾我知你中意邊間多啲。A. 大利大排檔， B. 東記咖啡茶餐廳， C. 維記咖啡。咁啊，其實3間咧嗰個風格都好似嘅，都係似一啲港式嘅大排檔啦。就第一間即係 A 啦嚇，咁啊直情咧係即係平絕深水埗啊，40蚊就已經食到啦，食到飽一飽。咁啊 B 咧就
都唔錯嘅，其實嗰個味道。咁啊 C 咧就好特別啦，因為你即係用呢個價錢啦，夾埋飲品咧就飲埋湯啦，53蚊咧可以食到野生嘅海魚喎。咁話味咧就應該有食過嘅，不過就即係你話咁樣聽個名咧就可能係少聽啲，係啦。咁個肉質咧都好嫩滑啦，咁嗰個味道係偏淡啲，就可以叫做識多樣嘢啦嚇。咁阿姐仲提我咧係下次可以過嚟食班嘅喎，都係差唔多價錢嘅咋，真係非常之抵食啊！好啦，咁我哋睇到呢度，下條片再見。